嗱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啲手，全部都係亞星底嘅老料嚟嘅。嗱，好多人都話研究，嗱，我夠膽講啦，經過我手工打磨之後咧，喺外邊賣嘅唔會俾人差，關鍵咧仲係個價錢仲係好靚仔添。嗱，你冇睇嘅係舊料喎，今日咧就帶大家見識下真正嘅行家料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哋睇下我手頭上呢批冰情底嘅翡翠手鐲，嗱，你睇下佢整體顏色係比較冰清玉潔、膠膠韌韌嘅，兼且呢啲都屬於鋪頭位嚟嘅，而且每一條都有少少嘅底色。嗱，如果你細心啲睇咧，佢成條手鐲啲光軌都係呈現晒出嚟嘅。嗱，事不宜遲，俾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嘅。嗱，我哋依家過緊水啦，所有嘅沙已經過晒嘅啦，過埋呢條沙咧就可以拋光啦。呢隻鋪就真係比較難揾啲嘅，因為啲種已經係達到好老嘅啦，其實有啲水路位，過埋隻沙自己就得啦，搞掂，即刻攞去拋光。佢嘅質地比較硬淨，比較通透，我哋輕輕咁拋，將啲光感全部呈現晒出嚟，俾人睇起身嗰種感覺係咪好舒適、好清爽？哇！你睇，成條手鐲啲光感已經呈現晒出嚟啦，外圈已經得噶啦，我哋就能整埋個內圈就搞掂噶啦，搞掂，即刻攞去整埋個內圈先。你睇啲種靚真係做起身好舒服嘅，睇起身都好舒服嗰種感覺，哇！尤其是呢啲好似帶冰種咁嘅，擺上機嗰度咧就好似帶冰咁嘅。搞掂嗱，即刻攞去嗰邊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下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睇下起完火之後真係好靚仔啊！嗱，你睇下個底湯幾乾淨，肉質真係比較細膩嘅。雖然咧佢有些少淡淡嘅少少嘅綿牙，但係整體嚟講咧對條手鐲係一啲影響都冇嘅。佢好有嗰隻冰情底嗰種意境感，嗱，好透膚色嘅，戴上手就一定好顯白。嗱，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出嚟睇下自然光，你知最真實。嗱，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嘅係點樣嘅。哇！一出到嚟俾啲太陽照射之下，嘅現現切切，一啲都唔失色嘅，兼且仲好透手，俾人嗰種感覺好舒適清爽。尤其啲水路位真係越睇越正。嗱，好似呢種冰情底嘅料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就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睇啱中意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嚟同你講埋。